好啦，咁啱啱講啦，我話今日就覆咗盤先，覆咗盤跟住先吹水，係啦。咁呢，嚟到比賽嘅第三個星期爆咗倉，我之前兩屆都係喺第三個星期爆倉嘅。咁一陣間就再講啦。咦，你好啊，Lawrence，你好，你好，好。咁就覆咗盤先，覆完盤先慢慢吹水今日。好，咁呢，如果咁樣望啦，其實第一個目標呢，前幾日到咗嘅，前幾日我喺呢個位有減到倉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再度上去呢，其實我諗真係同坊間所講，其實我諗今年即係下一個目標其實5400呢度咁樣望，其實都真係差不多。咁但係你話短期嚟講，下個星期呢，咁樣先咯。我覺得真係啱啱5000咯，咁亦都5000講真心理關口，我再睇啦。咁但係都會望到佢升，唔代表入場入得啱噶嘛？係咪？我爆咗倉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就爆咗倉啦。咁我一齊望下我點爆倉啦。咁吹水嘅嘢就一陣間覆晒盤先吹水啦。今日好，星期一嘅第一日，因為佢嗰一下呢，星期一係夾上去噶嘛。咁佢突然間一下夾咗上去呢，而當時喺日線睇，其實佢尷尬嘅。我記得當時，如果喺日線睇係邊個位咧？哇，其實真係咁樣有啲難搞嘅。如果下下飛到咁盡啊，係啦，呢一度，因為佢上個星期突然間，佢上個星期都係橫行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嗰一下啱啱突破咗，然後佢跌落嚟係有少少。其實而家回想翻就唔係幾啱嘅，即係我唔應該搏佢回踩而做沽嘅嗰一刻係。咁但係嗰一刻呢，好係啦，嗰一刻我睇到啲咁嘅嘢，咁樣跌升跌升，咁我就喺佢跌穿，即係叫做跌穿橫線嘅呢一刻就懟落去啦，係啦，咁就嘗試下可唔可以懟到去1.618啦，因為1.618係頭先我畫嘅嗰個橫行區嘅前頂啊嘛。咁啊，兩注輸咗咯，即係兩張單啦。呢度其實兩張單加埋一注啦，咁所以係完全錯晒嘅，即係 TP1都唔到嘅。呢度就係咁啦。咁跟住星期一嘅第二個 trade 喺呢度贏咗嘅綠色箭嘴，我做咗啲咩呢？哇！呢啲一定要入1分鐘圖睇啊！呢啲我應該又喺度，我應該喺度打啲微交易咁樣。廿幾號1分鐘圖，睇下先。星期一呢度揾得翻啦。呢啲要1分鐘圖睇噶啦，呢啲唔入1分鐘真係唔鬼知自己做咗啲乜嘢。好，呢度，哦，OK。其實我諗呢啲係叫做揾位入咯，就係即係其實前邊呢啲都有機會㗎，又唔見自己做到，係咪？呢啲都係機會嚟㗎，係咪？呢啲都我常做嘅機會嚟㗎。不過可能嗰下我返咗工啊，咩都好，我睇唔到啦。咁呢度有一個 trade 啦，但係個盈虧比唔靚嘅，即係其實可以攞好啲嘅呢一度係，同埋入場位都入得唔靚啦呢度，係啊，咁入場位唔靚，盈虧比唔靚，咁但係叫做短短地食咗一注咯，咁樣。好，跟住時間嚟到星期二嘅第一個 trade，我想直接1分鐘圖掹過去。好，星期二嘅第一個 trade，時間嚟到星期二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度就係星期一嘅凌晨啊，星期二朝頭早嚟嘅，好早啊呢啲，因為我而家返工返8點咧，我而家係成日可以睇到啲7點幾嘅盤嘅。呢一度啊，係啦，
因為成件事我覺得啊都上㗎啦，即係已經星期一都上咗去啦嘛。咁佢就星期二咪乘勝追擊啦。咁但係佢好快，其實佢好輕輕回調嚟嘅啫，係我打個 time frame 太細咋，講真。其實佢要落去呢個位唔過分㗎，其實完全唔係一個過分嘅回調嚟㗎。咁跟住呢，自己呢一注輸咗，咁但係因為之後翻工，咁我就揾唔到位入，即係到我發現嘅時候，其實個市已經爆咗上嚟㗎啦，星期二嗰一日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其實自己要等耐啲咯，講真，因為近期其實我翻呢份工之前，我係好少打咁早嘅盤㗎嘛，或者我根本好少留意呢啲節奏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成日留意到9點鐘嗰1分鐘，多數都係會有啲傻嘢發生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好少以前冇乜點留意啲7點幾咁早嘅盤嘅，咁所以就唔熟咯，我會形容係唔熟個市咯。但係你話其實呢幾個星期我開始翻工翻咁早之後，我係會開始留意到啲節奏，但我本身就唔熟呢件事，咁所以呢一度咪輸咗咯。但係呢個回調老實說唔應該，即係就算呢一個位我攞唔到都好，其實上邊係有其他機會。咁跟住個市就砰砰砰砰砰砰砰2.2啊，係啦，2.2，我有嘗試追嘅。係，即係呢一個位，其實頭先我話佢要跌到呢個位唔過分噶嘛。咁但係我係輸呢度係輸咗唔夠1蚊打止蝕嘅。我哋喺度做一做個記錄啊，即係逢親呢一啲輸唔夠1蚊嘅單，我打一個記錄喺度。上個星期總共有3張單。如果睇翻上個星期嘅復盤，我冇記錯，上個星期係3張，係3。總之上個星期係應該有3次咁樣嘅輸唔夠1蚊嘅記錄嘅。好，咁呢度打咗1蚊耐啦，總之打咗止蝕，咁我冇睇到個市嗰下，我 set 咗，咁就到我發現嘅時候，就個市已經爆咗上去啦。睇下先，跟住呢一個位呢，呢個位我仍係報仇嘅。點解2.3？點解2.3呢度爆咗上去之後，呢個位我會嘗試擋一擋佢？呢個位我都幾認係報仇嘅，因為上一個星期有一注其實就係輸咁樣回一回嘅假突破，跟住跌落嚟啊嘛。咁所以嗰一下係我自己覺得，我覺得我要做佢一下咯，就係。咁所以呢下沽係沽輸咗嘅，因為嗰一個止蝕位輸咗，上一注呢個位輸咗，一輸咗我就知道件事真係要升啦。咁所以嗰下唔理371一嘢入鬼咗張單落去先，咁然後成個防守係守晒成個橫行區。咁所以呢一注呢，然後直接攞呢個裂口咁樣懟上嚟啦。其實星期一嘅時候，我本身係搏佢跌落嚟補一補個裂口再上，但係佢冇補到，佢一嘢爆上去。咁呢一度其實就算計翻橫行區啊，其實都差不多嘅。我 OK 嘅呢一注，但係盈虧比唔靚嘅。係啊，呢注我食咗好大波幅㗎，呢一注80幾揸468幾揸到473幾㗎，其實遠㗎，但係盈虧比唔靚。跟住時間嚟到啊，又有趣喎！我中間有加注喎，原來係咯，見唔見到？我中間揾到個小順勢加注，又俾我加到。應該係我中間走去放 break 嗰啲日子咧，我應該放 break 嗰啲時間，我走去做埋晒啲咁嘅鳩屎嘢。係咯，啊俾我加注加到喎，呢度有。呢一注我喺佢升穿嗰下追嘅，係啦，啊又俾我加到，但係都係個盈虧比唔靚嘅呢啲，即係全部接近1比1嘅。好，
時間嚟到嗰晚我再加注，嗰晚呢，望到嘅2.4都仲係喺2.4期間嘅加注嚟㗎，即係我一直喺下邊一直揸上嚟，然後中途揾到位就瘋狂加注咁樣，咁所以2.6呢一度加注成功嘅，呢度都係其實好合理嘅，呢一注好合理，即係我覺得係好合理嘅策略嚟㗎，真係升穿，跟住我發現嘅嗰一刻已經有少少遲咗，咁我發現嘅嗰一刻遲咗，我都照追咯，咁但係博就上高少少咯，我冇博到1.618嗰次，我直接前頂揾咗個位收咗就算。2.7，我再想加住呢度，咁但係加唔到啦，今次加唔到就係、升跌係啦，我今次因為佢回落嚟啊嘛，咁我今次睇條橫線喺呢度，佢升穿嗰下我追，咁跟住呢，我守呢，今次我守到呢一個底，咁所以我第一注呢，喺翻轉頭嘅618呢，我係成功食到嘅，係啦，因為其實呢注我又唔係做當佢 CA786，但係有少少自裁啦咁樣上啦。咁跟住當我再想佢上到1.618嘅時候呢，咁但係佢今次踩深咗，咁所以呢度我係贏一注輸一注嘅。時間嚟到星期三，跟住就瞓覺㗎啦呢度。嗰日佢升得咁黐線呢，我試下咁樣拉細啲睇啊。如果即係我1分鐘同壓扁啲睇啊，咁樣呢，2點。即係咁樣上呢，其實4.7幾其實嗰日我睇到，其實我覺得嗰一日嘅呢啲位呢，即係之後呢個 M 字呢啲唔關我事，其實呢啲唔係我認知內嘅錢嚟㗎啦，去到後邊呢啲再上呢啲，咁所以星期二其實就算係咁啦，星期三咧呢一注呢，唔係我常用嘅 playbook 嚟嘅，我真係試嘅啫呢一注。就係我喺佢升穿日線嘅嗰一下，因為前一日太強啦，咁跟住第二朝我見佢冇乜點回，因為我而家好早起身啊嘛，我7點鐘起身，咁嗰下我見到佢準備要升穿個 open 個 day open，咁嗰一下呢個係我第一次用呢一個即係用呢一個理由去入市啦，就係當嗰個日線佢需要升穿，當佢變陽燭咯，其實就係當日線變陽燭嘅嗰一下，當日線變陽燭嘅嗰一下嘅時候，佢好大機會全日都係日線，咁所以嗰一下我係一嘢追咗一張，我追咗一注入去㗎，即係你見我呢啲呢，我守成40蚊波幅喎呢啲，即係我守成40蚊波幅唔會大注咯，即係簡單啲。咁但係嗰下我係覺得要入就入啦咁樣。咁入完之後，點解個目標會 set 喺460幾呢啲位呢？其實我係 set 到400，我本身想睇480，但我保守咗。嗰個位呢，如果我要睇下，就係呢度啦。我係基於一個都幾大嘅情況下，喺一個咁大位嘅情況下，呢度其實已經係一個日線級嘅行嚟㗎啦嘛。我認為呢個位係佢第一個天然阻力位，即係就係480幾呢度位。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日線級嘅支持，講緊即係呢一度係講緊一個日線級嘅波幅嚟㗎嘛。我係講緊由2025年8月開始，如果我咁樣去度上嚟，然後再數埋個橫行區嘅話，因為1.618過咗㗎啦，嗰一下1.618已經過咗，佢直接爆穿咗而呢條1.618呢條線，呢條線亦都係我頭先星期一定星期二我
輸完最後一轉沽之後，我即刻做 buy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過咗呢條1.618，我知道佢過咗啦，佢真係升穿啦，咁所以我就追上去啦。咁樣星期二嗰時就追上去，咁但係佢一個星期二就夾咁高啦嘛，咁佢過到嚟呢一個位嘅時候，我覺得係一個咁大嘅支持上，呢一個 range 係一個要減倉嘅 range 咯。咁所以入翻去5分鐘圖睇嘅時候，我就決定喺呢個位度減倉。咁所以就咁果然啦，呢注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就係因為我真係一收完錢之後，個市就嘣一聲，即叫做全日咁樣跌咗落嚟啦。呢一注 OK 嘅。呢啲加注嘢嚟嘅，我贏完之後，我見佢回調，咁我見佢回調嘅時候就 CA786加順勢試一試啦。係啦，呢度 CA786嚟嘅，咁但係我係都真係等佢回升上咗呢一條棍，然後我自己再遲咗少少入市，咁所以係唔靚仔嘅嗰件事係。咁當佢唔靚仔嘅時候，咁因為我呢個係有少少 CA786嘅成分啦，咁所以我第一個 TP 都係放翻，即係我照喺618食咗一注，係啦，咁但係都咁所以之後咪輸咯，即係我第二注上唔到前頂啊嘛，翻唔到前頂，呢一度都差幾遠㗎，佢上到786啫嘛，佢翻唔到去。咁所以就一嘢磅磅磅，咁佢就跌咗落嚟啦。咁所以呢度輸咗啦。跟住之後時間嚟到星期四，就開始準備我嘅爆倉之旅啦。嗰朝早我見到一個順勢嘅策略啦。第一注打咗止蝕，跟住即刻報仇入得返。咁但係嗰下我淨係食咗個最保守嘅係咯，總之我就係食咗個最保守嘅 TP 咯。我冇上到，我冇由佢上到去一咯。同埋如果真係上到一，我諗呢個位都危險嘅，呢個位差少少嘅。咁總之呢度就叫做贏一輸一打和啦。跟住因為輸即係叫做贏唔到，然後我就 feel 到，咦佢全日開始做緊呢啲嘢咯，佢開始行緊一支旗喎。咁佢開始行緊一支旗嘅時候，咁但係佢冇喺呢個位嗰度做一啲儲氣嘅嘢泵上去，佢一嘢掟上去，佢一嘢掟上去嘅時候，結果我要等佢回踩嗰下入，咁所以咧佢回踩嗰下咧，我咧就手動入咗啦。咁因為我對呢一注都幾有信心，咁所以我係大注咗少少嘅。咁所以當大注咗少少嘅時候，我個止蝕係攞得好濛水咯。我個止蝕攞得好濛水嘅時候，咁結果呢一度係輸咗唔夠1蚊嘅。呢一度輸咗唔夠1蚊之後，到我發現嘅嗰一刻，個市已經爆咗上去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我仲要一開機嗰下，我以為自己贏咗㗎。我以為自己贏咗之後，但係點知一望條數，點解輸咗嘅？跟住就係原來呢一個位我俾1蚊之內打咗咯。咁結果呢一度嘣一聲，我 miss 咗成晚㗎啦，成晚都哇係咁懟上去，完全揾唔到嘅點樣追翻。咁結果嗰度我係好唔開心嘅，呢一度係。咁唔開心之後呢，我已經開始有少少懵㗎啦個人。咁其實嗰一下我老公已經係開始同我講話，喂，不如你唔好玩啦，你收一收手先啊咁樣。咁嗰陣時呢，就真係上頭啦個人。第二朝早佢再夾咗咁多，即係我原先4.2，即係我認知內嘅錢啦。OK，我認知內嘅錢其實咪都係4880，即係加上我頭先，加上我前一日睇嘅都係話4880左右，其實係個阻力咁樣啦，即係天然阻力啦。咁但係佢要爆穿，但係我冇諗過，喂佢之後佢點樣？佢夾多咗1倍喎！佢真係一嘢夾多咗成咁乸多上去喎！
跟住第二朝，喂，黐線㗎，咁你個人就會，即係我個人就好唔開心啦。嗰一下係真係報仇心態，跟住之後咧就出現咗我嘅爆瘡之旅啦。我當時咧，因為我上個禮拜負數㗎嘛，我一陣間我就會報數究竟我點解爆瘡㗎啦。其實注碼係好重要嘅一個因素，係令到我爆瘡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陣時咧，我係輸剩一注嘅錢嘅啫。其實，咁我輸剩我一個 R 多少少啦，我全倉轟入去咗一個 R。呢一注就係我爆倉嗰一倉啦，就係嗰一注啦。晨早流流做嘅，其實要睇1分鐘圖㗎呢一度。咁跟住我一嘢，我見到佢呢一支針爆咗上去，爆得快嘅。咁所以咧，喺一個好奇怪嘅位置嗰度，我入咗場，手動追入去嘅。我睇一睇先，我好似係咪等佢升穿618嗰一下做咧？哦，係啊，我等佢升，因為我捉唔到佢786呢一下嘛，佢786太快彈咗上去嘛。我捉佢 confirm 升穿佢618嗰一下，跟住我入咗去。見唔見到呢度？我食唔到呢個位，我食唔到嗰一下，我返工。我呢度我撐咗，總之我食唔到呢一度，係我呢個圈我食唔到，跟住我係咁樣爆倉。我呢度係用我最後全倉一個 R 轟入去，係上頭㗎，嗰下係好撚嬲，係報仇㗎，係報仇級咁樣全倉轟入去一個 R，然後呢度幾仙啦，我食唔到。跟住就我發現嘅時候，我就爆咗倉啦已經。然後最抵死咧，爆完倉之後嗰晚，我見到呢個機會，自裁嘅，唔係跟 playbook 嘅，自裁嘅。我見到呢個機會，我翻去用翻自己個真倉入咗，贏咗。咁所以好諷刺地咧，1月我爆咗個比賽倉，我自己個真倉係正數，都幾吹脹呢件事。係啦，咁咧盤咧就復完啦，咁就一齊嚟檢討一下點解會爆倉啦。喂，好，開咗啲 topic 喺度先，提一提自己有啲位要想講。喂，好，第一件事我公開翻我打比賽嘅注碼先。我係打緊10% compounds。我而家得出嚟嘅結論就係打 compounds 係我一個幾錯嘅決定嚟嘅。我以前冇試過打 compounds 嘅，其實簡單啲就係我成條數學題計錯咗。1000打10% compounds 就係嘅意思就係我每一次落係我當時倉位嘅10%。咁然後大家睇翻我咧，我第一個 week 咧，我第一個 trade 已經係輸噶啦。咁然後咧，但係第一個 week 我都仲係正數噶嘛，咁所以其實件事 OK 嘅。咁但係第二個星期咧，大家會睇翻我嘅上個星期咧。我上個星期有3注係輸1蚊之內噶嘛，咁而家就知道打 compounds 嗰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我贏，我可以將件事複式咁樣搭上去，而我亦都可以喺早期嘅階段唔使承受一個好重嘅注碼，即係10%。因為講真，我以前我不嬲都係打緊開200蚊。即係200蚊 U， 然後打20蚊一個 R， 咁其實咪就係一直都打緊10% 啫嘛。咁所以我就打10%。咁然後我選擇做 compounds 嗰樣嘢就係我諗住做比賽10%。我諗住10% 係一個我打開嘅手法，然後做 compounds 嘅話就可以將我贏嘅時候加成上去。
呢個係我原先計嘅數，即係我原先嘅盤算啦。咁但係而家回顧翻，都幾明顯係一個幾錯嘅決定嚟嘅，係因為我冇預計到我唔贏呢。如果我輸呢？如果我輸緊嘅時候，點解大家見我呢3個星期其實我係有贏嘅 trade 㗎？但係點解我最後都會搞到即係爆倉呢？咁樣就係因為我打 Compass 嘅關係，所以我每次一輸，我勝率唔夠高，所以我輸嘅時候我可能輸咗10%，但係我之後係用緊一個唔夠10%嘅成本去追翻嚟。咁但係大家見到我啲盈虧比唔靚㗎，我成日入單都係入遲咗啊，我做得唔好啊，咁所以我盈虧比唔靚嘅時候呢，我最後就係我不停結果我成條數不停負數咯。我贏嘅時候我贏得唔夠，我贏應該點講呢？我輸嘅時候我輸多咗，但係結果我就只能夠用一個少啲嘅本金去追翻我輸嘅嘢。咁結果當我勝率唔夠嘅時候，我就係不停咁樣 compound 地輸落去。咁所以去到最後，我嚟到星期五嘅呢一日，我係得翻最後一注碼可以入倉咯。咁所以嗰一下係真係上頭啦，報復心態啦，有啲不成功變成人就一下全倉轟入去，咁然後最後一下係老實說呢個係咪輸運氣？我覺得唔係嘅。呢個其實我可以選擇食少2蚊㗎嘛。我覺得呢個食少2蚊係我本身可以控制到。而嗰一刻係呢，我本身諗住呢件事係整數攞低少少，咁所以嗰下我最後我咪就係衰咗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呢一下係咪運氣？我覺得運氣 and 技術 and both 咯。而我係有計過嘅，如果我所有呢啲輸1蚊嘅單，如果成功執行嘅話呢，其實周榜都可能上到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第一個出現嘅問題就係注碼嗰度做錯咗啦。我注碼嘅時候，我本身我高估咗自己嘅穩定性。我以為我只需要將我平時咁多個月做嘅嘢，因為我一直都打緊10%，我一直都打緊10% rules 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件事可以我以為我可以執行到我平時嘅情況，咁然後打 Compass 就係諗住將我嘅優勢強化，但係我就係忘記咗，如果我打 Compass 嘅時候，當我一弱勢起上嚟嘅時候，佢會加重咗我嘅弱勢，就係咁樣啦。睇一睇你先。將爆倉機會複息增加，其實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係啊，你哋講得好啱㗎，係啊，打 Compass 係會將個爆倉機會複息增加，呢個係真㗎。呢個咪就係我對自己高估咗自己能力咯，我高估咗自己平時做開10% 嗰個穩定性咯。咁而家就係我勝率唔夠，我穩定性唔夠，再加埋運氣，咁所以我咪爆倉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問翻我而家回想翻，其實唔應該打 Compass，其實應該真係10% 上去，或者真係要確定自己贏到某一個注碼先可以加注咁樣咯。再唔係，其實今次個比賽打緊2個月，其實我係咪應該一開始就5% 先呢？問題嚟嘅呢啲。我唔肯定，因為我琴日爆倉嘛，我琴日爆倉，我今日就做直播做復盤，我唔保證自己而家復盤嘅嘢係一個真係啱嘅嘢，我只能夠好如實地去講呢一刻我嘅感受，呢一刻我嘅諗法，咁然後呢一個復盤呢，其實係需要我諗要以半年計去反省嘅。其實我對上2屆爆倉呢。我第一屆又係第3個星期爆倉，第二屆我又係第3個星期爆倉嘛。其實我差唔多反省咗成半年，我先真係反省到嗰陣時衰乜嘅。咁所以今日呢一個直播，我會覺得我只係如實地去講我而家琴日就爆倉今日嘅感受。咁然後希望自己再耐啲嘅時候可以睇翻呢條直播，睇翻自己同自己講嘅嘢，我到時先可以好好咁去再反省究竟嗰個當時發生緊啲咩事咯。
上頭絕對係啦，我好承認我係俾星期四輸嘅嗰一注激親，好唔開心嘅嗰一注。我又喺 Discord 講到，我話我好委屈啊，我嗰種委屈係我上個星期有3注係咁樣輸1蚊來嘅嘢，跟住今個星期都係咁樣輸1蚊來。我上個星期仲要有一注都幾明，都幾肯定係輸 spread 添㗎。咁但係其他嗰啲其實唔係 spread 嚟嘅，係我自己放得唔好。咁但係全部都係咁樣輸1蚊之內，咁係上頭嘅嗰下係好唔開心地上頭，就係報復心態全倉轟落去咯。點啊？吹啊咁樣，係啦。咁呢，即係我自己成日都講就係復盤我要去溫嗰樣嘢就係即係 design intent execution 啊嘛。我例如我睇呢一個策略係順勢，但係代唔代表我隻手入得靚已經本身係一個問題？已經有成日有好多單係我發現遲咗，然後我已經係一個盈虧比唔靚嘅情況下，我選擇要唔要入場，跟住入得場又唔代表嗰一刻我計得啱個注碼，係啦。因為我嘅手數係以我嘅止蝕距離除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有時我會入唔啱個注碼噶，我入唔啱個注碼，跟住到最後，咁呢啲咪 execution 咯，係咪？即係我個 design intent 就算俾我睇得啱，都唔代表我個 execution 可以將個盈虧比 execute 得靚。咁跟住呢兩件事加埋一齊就係技巧。咁然後而家我要去檢討嘅就係有幾多嘢係屬於自己技巧嘅問題。咁但係呢一堆嘢，呢6張單，呢6張單究竟佢哋屬於運氣定屬於技巧呢？我唔諗住今日會有答案咯。但係我相信我要留一個問題去俾自己諗翻，究竟我呢一個星期，因為我真係大家可以重溫翻啲復盤㗎。呢6張單輸1蚊嘅6張單，呢6張輸1蚊嘅單，如果全部成功執行嘅話，如果全部成功執行，而我係打緊10% compound 嘅時候，呢度係好誇張㗎。呢一度係，即係呢一度係一個足夠令到我上榜嘅數嚟㗎。咁究竟佢哋屬於緊運氣定係技巧呢？究竟我真係輸運氣定係我真係技巧有問題呢？我要時間咯，我要時間俾自己去反省，去練習究竟係輸乜咯。睇睇先，聽你咁講，掛單786嗰類策略，我覺得係，我自己覺得係，但係786嗰個策略我其實係嘅，其實係嘅。阿 Carl 你講得啱嘅，其實我786係一個我用得嘅比較熟嘅策略嚟㗎。即係即係多謝你係咁耐以嚟一直睇我直播嘅人啦。我都真係幾常用㗎嘛，786係掛單786係幾常用，係㗎。咁當然，所以就係咯，選擇咗即係選擇策略同 execution，咁呢個本身都已經做得唔好啦，係啦。我睇順勢係睇得冇786咁準㗎，係啊，呢個真㗎。咁但係亦都咁講，佢近期個市爆升啊嘛。佢近期個市爆升嘅時候，如果我做786嘅話，我好難揾到機會㗎。佢根本佢唔係下下回到786翻嚟㗎。如果你留意翻佢呢3個星期嘅市呢，如果想做 CA786呢，一係就俾佢插穿，佢一係就成個橫行直接打到落去100嗰個底嗰度呢，即係佢直接打到落786，打到落1個底，我防守唔到㗎。如果以我平時嗰個防守狀態，我應該如果做786，我插穿好多次，一係就直情入唔到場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市況嚟講呢，做順勢策略係多機會過做 CA786嘅，係啦。咁突破就呢2個星期好多假突破，係真嘅。咁然後我捉到突破嘅嗰一次又打咗1蚊啊嘛，係咯。咁呢啲係問題啦。亦都係我要留俾自己嘅問題啦。究竟我呢一次係輸運氣定係輸技巧？嗱，前2次就肯定係輸技巧嘅。第一屆係直情唔好提添啦。
第一屆我直情連自己做緊乜都唔知啦，嗰陣時我啱啱學啫嘛，我學咗1個禮拜即刻打比賽啊！第一屆嗰陣時，咁嗰次就唔好講啦，我真係完全唔知自己做緊乜嘅。第一次係，第二次我就好肯定我係因為太重注，我係全部嘢都太重注。第二次係咁，然後第二次呢，全部人都幾多師兄係輸喺同一個位嘅。第二次係佢有一次回調嘛，個個都覺得嗰次要上到去，但係點知佢回調，佢仲要唔止回一層啊嘛，佢回咗3層，嗰度打爆咗好多人嗰次。咁今次我留俾自己嘅問題啦，係啦，運氣同技巧，究竟我今次輸幾多運氣，輸幾多技巧？咁呢，下個星期我亦都要預告啦。我冇錢補倉玩住嘅比賽。我啱啱1月開始返工啫，我未出糧嘅，係啦，我未出糧嘅，咁所以呢，而家第3個星期，1月嘅第3個星期，我爆咗倉，下個星期我冇錢玩，我入唔到錢入去個倉度繼續比賽㗎啦。我自己個真倉我唔肯定，但係我唔建議自己玩住，因為呢。我好唔想喺炒黃金做交易、投機交易嘅 channel 嗰度去賴運氣，呢樣嘢係我自己好唔想嘅。我會盡量希望運氣只係我一時情緒嘅發泄，但係我好希望同自己講，一直都係技巧嘅問題。咁但係作為一個學咗 V 運運嘢好多年嘅人呢，我呢6張單係有啲問題嘅。有啲嘢我要去處理一下、解決一下先。呢6張單係有啲，呢6張單係有啲嘢個，我咁樣講真係太 V 運運。宇宙係有啲嘢要我去諗一諗。有啲嘢嘅，呢6張單係有啲嘢嘅，即係以一個學咗咁多年 V 運運嘅人嚟講，雖然我好唔想喺交易市場上面去賴任何玄學或者運氣上嘅嘢，但係有啲唔對路㗎。呢6張單我都幾肯定。其實上星期我已經 feel 到有啲唔對路。我唔知道呢度有幾多人喺 Discord 嗰邊過嚟啦。我上個星期有講過，我係直情夢到埋個市況。我呢2個星期我發夢，我係夢準咗個市況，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好神奇，就係唔係你嘅嘢呢？俾你夢到，俾你知埋個結果，佢係要打你個1蚊就係打你個1蚊。係有啲嘢㗎，咁所以我琴日呢完咗嘅時候爆完倉呢，我冇話好唔開心嘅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爆倉隨時幫我擋咗一啲更加大鑊嘅嘢喺後邊。咁所以嗰下呢，我除咗喺 Discord 宣佈我爆倉之外呢，我都即刻揾我另一邊嘅朋友去講嘅。我話喂，我咁樣搞，咁跟住佢哋係全部都話喂，停一停先，真係有啲嘢要處理。所以呢，下個星期我係一定停賽㗎啦。就算我真倉有錢都好，我都一定停賽嘅。下個星期，復盤還復盤啦，整理思路還整理思路啦。另外，喺 V 運運上，我要處理一啲嘢啦。有啲係奇怪㗎，就好似我10月嗰陣時，我話我 keep 住覺得有啲問題，跟住我終於 find out 到我出現咗啲咩問題，然後11月嗰陣時解決咗佢啊嘛。係啊，我10月嗰陣時係有啲事嘅，咁今次係有啲問題。咁但係我唔希望呢一個 channel 係攞嚟講 V 運運嘢啦，呢個係真嘅。我唔係好想擸埋一齊嚟講，咁但係我需要處理一啲事情，係啦。咁所以下個星期咧就肯定冇盤復噶啦，咁所以下個星期就做翻講心唔講金啦。咁就歡迎大家呢一個星期有任何嘅感情問題啊，係啦，有任何嘅感情問題啦、交友問題啦、溝女問題啦，咁就唔該呢一個星期歡迎咁樣去 inbox 我啦。
係啦，你哋可以上去我 IG 嗰度 DM 我啦，或者喺 Discord 嗰度私信我 PM 我啦，跟住或者喺 YouTube 呢度同我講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下個星期咧，下個星期我係星期六日放假嘅，咁就可以同大家做 live 去。好耐冇做我講心唔講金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個星期就拋開黃金，我哋講八八卦卦啦。好，有啲咩任何感情問題，呢一個星期就歡迎 send 咗俾我先。係啦，咁然後我哋就黃金嗰邊就2月再見啦。咁呢，今個星期試下各位，好啦，多謝晒各位先，我係睇到你哋嘅意見嘅，係啦，咁就希望未來呢一年啦，希望農曆新年過後，大家2月再見嘅時候，大家都會做得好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要早啲瞓覺啦，聽日返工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